會啦。咁咧，雖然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又落雨，不過咧就冇咗大家嘅熱情喎，都仲有現場好多嘅老友記喺度，屋企嗰啲咧就已經喺 Zoom 噶啦，我哋都見到啦。咁啊，不如事不宜遲啦，好嘛？大家食咗早餐未啊？食咗，我哋就可以開會咯喎，好唔好啊？好啦，咁今日咧就係3月份嘅例會吓，咁咧就加入 Zoom 嗰啲已經喺度噶啦，咁啊開始啦。咁我哋一開始咧，知唔知大家我哋一般講啲咩噶？有冇印象啊？唔記得啦。嗱，我哋次次都會講我哋一啲服務嘅標準噶，咁我哋今次都會講嘅，係咪啊？咁有咩服務標準咧？呢個標準咧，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咧？係乜嘢啊？16喎，呢個16叫做免受侵犯喎，好似好敏感啊，吓？咩免受侵犯啊？係啦，範圍好講啊，係啊，陳桂芳好叻啊。咁其實呢個政策係講啲乜嘢咧？就係話要確保我哋嘅職員喺呢個單位啊，即係喺呢個中心裏邊，或者我哋咧帶你哋出去喺單位出邊啊，提供啲服務嘅時候咧，都令到你哋咧受到保障喎，唔可以受到任何形式嘅侵犯啊，係咪啊？侵犯即係影響我安全啊嘛，梗係唔得啦，係咪先？咁負責嘅職員咧，如果一發現咧服務使用者即係大家老友記啦，或者咧啲職員俾人侵犯嘅時候咧，有兩方噶嘛，唔係淨係老友記啊，仲有職員啊，係咪啊？咁咧我哋就要執行呢一個流程啦。咁啊，大家都有啲疑問啊，啲眼睛戚起咗，你講咩啊？咁樣好似好奇怪啊，係啊！但係其實呢一個係好重要嘅喎，因為大家嘅安全好重要噶嘛，啱唔啱啊？咁好啦，咁我哋睇下講咩先啊吓？講咩咧？免受侵犯係啲乜嘢喎？俾個諗唔諗到啊？有冇人諗到舉手㗎？哎呀，真係好叻嘅啫，點解全部都咁叻？喐手喐腳梗係唔得啦，係咪啊？打人係咪喐手喐腳啊？係啊，打人係喐手喐腳喎吓，唔係淨係喐手啊，喐埋腳添啊，有啲係嘛？仲有乜嘢啊？係啦，粗言穢語啊，講埋啲唔知咩說話，係好鬼難聽。跟住仲有咧，仲有乜嘢？仲有乜嘢？都唔得啦，係啦，哎呀嗱，係啊，性騷擾啊，係啊，大家聽到呢個字，哎呀，性騷擾啊，係啲乜嘢啊？咁樣，咁我哋今日都要講一講嘅喎吓。咁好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其實係 SQS 一個服務標準咧，第16條免受侵犯咧，我哋會有一個處理嘅程序啊，即係一個流程。咁我哋會有4方面嘅，大家見到 A、B、C、D 係咪？嗱，服務使用者即係話長者之間啊，服務使用者係你哋啊嘛，之間嘅一個侵犯嘅事件，或者係咧。有一個職員好大膽喎，侵犯使用者啊，服務使用者梗係唔得啦，係咪啊？調翻轉都唔可以嘅喎，有服務使用者侵犯職員都唔得。最後尾咧係職員之間啊，係咪啊？大家可能聽過呢啲事件啊，嚇都要。咁咧變咗我哋都要睇下究竟講咩先，係咪先啊？好啦，咁咧大家見唔見到啊？呢啲公仔啊？見到有一個人咧，紫色衫咧，揞住隻耳仔嘅。哎呀，佢揞住隻耳仔咧，側邊有啲咩字啊？見唔見到啊？係啦係啦，嗰啲井井啊吓，嗰啲咩咧，其實係代表粗口嚟嘅喎，知唔知噶？係啦，嗰啲係代表粗口嚟噶。咁跟住隔籬嗰部仲有咩啊？見唔見到啊？有個心啊，部咩機嚟噶？嗰部？黃網嗰部手機嚟噶。係啦，嗰部手機啊，佢發啲嘢俾佢喎，咁佢都唔中意聽啊，唔中意睇啊嘛，揞住隻耳仔啦，係咪先？咁我睇下講咩先？侵犯嘅定義係啦，頭先都講過，係言語上面嘅侵犯啊吓。佢有一種咧，就係唔一定係用手用腳嘅講嘢嘅啫，係咪？講嘢咧，咁佢呢啲說話咧，會可能有詆毀性啦、侮辱性啦、恐嚇啦、貶低你喎。羞辱、侵犯或者總之令到你覺得唔安樂啊，係咪啊？
咁呢啲都係不可以接受，不可以接受啊吓。咁啊，下一個係啲咩咧？見唔見到有個公仔啊？下邊嗰個啊，見唔見到啊？一男一女喎，吓，一男一女做咩啊？隻腳就冇摸嘅，係搭住係乜嘢啊？膊頭係啦，搭住人哋膊頭喎，隻手擺咗喺邊啊？望唔望到啊？撐住佢個係啦，手，係啦，係啦，大家啲眼睛都好犀利噶，係除咗膊頭之外咧，摸住隻手仔喎，係咪啊？咁都唔得噶噃，係啦，梗係唔得啦吓。嗱，呢啲係身體上面嘅侵犯，係啦，係啦，呢啲唔得喎，性騷擾啊呢啲。總之咧，無論係職員或者服務使用者去蓄意啊，對另外一方咧騷擾、攻擊或者甚至更嚴重暴力咧，影響佢嘅安全咧，生命受到威脅都係唔可以接受噶，係咪啊？係啦，咁咧嗱呢幅圖咧，大家都望到咯喎，係咪啊？係啦，呢個更加唔得啦，係咪啊？係啦，飛禽彈係好呢個超離譜啊，係咪啊？係啦，超離譜，我哋等等先啊，我哋睇睇片啊吓，等等先，係摸人 pat pat 梗係唔得啦，等等先。得啦。之後我哋咧睇睇片下吓。等等先啊吓。誒，我要分享呢一個好似頭先停咗嗰個位，你而家係在邊？呢個我呢隻，我呢個，哦係，對翻個頭先，唔係，係啱呢個線條啊嘛，係啊。點樣先為之性騷擾？咩啊？算唔算咯？係咩？唔係話靚女嗰隻都唔會嘅。靚女先會俾人性騷擾嘅咩？強姦、非禮啊！直接接觸梗係算啦，眼神接觸都有咯。對住你啲特定嘅私人部位係咁望住咯，自己唔願意嘅嘢俾人侵犯，佢講嗰啲嘢令你好唔舒服都唔得咯。睇同邊個講咯 friend 嘅，咁啲人就係會講當笑話咯，但係側邊啲人行過聽到，咁可能冒犯到佢哋咯。女士求偶不遂，然之後會理。如果佢冇喺言語或者行動上對我嘅身體令到我感到不適，我覺得都唔算。你咪一路地路咯，呢個唔得，呢個唔得，呢個 friend 嘅就 OK 咯。覺得唔舒服，咁其實又唔係主動被冒犯嘅。如果個對象唔關我哋事嘅話，就唔算。性騷擾咧，主要分為兩大類嘅。第一類咧就係我哋叫做有針對性嘅，有個對象嘅。佢係包括一啲不受歡迎而涉及性嘅行徑，而令到對方覺得冒犯、侮辱或者威嚇嘅。咁呢啲性嘅行徑係包括係一個眼神啦，甚至乎一個口頭上嘅一啲言語上嘅侮辱啦。咁呢個都可以涉及性騷擾。咁第二類咧。你雖然冇一個對象，譬如話一班同學咧喺班房裏面咧畫一啲譬如性器官，甚至乎寫一啲黃色笑話，其他同學入到嚟咧見到係唔開心，覺得係受到性方面一個具敵意嘅環境咧，咁呢個都構成性騷擾嘅。咁我哋喺大學裏面訪問咗9間大學嘅14000幾嘅學生，咁當中發現咧大概25%嘅學生咧喺過去1年裏面都面對過唔同形式或者程度嘅性騷擾嘅。咁但係舉報嘅數字就好低喎，只不過係當中嘅2.5%。咁大家都可以諗諗，你身邊有冇遇過同樣嘅事情咧？其實全部都係啊，咁唔係全部人都接受到。大家睇完有咩感覺啊？嚇？人多嘅地方最多啲會色魔。係啦，人多嗰啲咧係有啲色魔噶啦。
停止分享先，跟住你拉人啦，停止啦，跟住再分享個 PowerPoint，你係咪用翻 PowerPoint？要用翻個 PowerPoint，再分享翻。講翻大係，呢個 OK。嗱，雖然咧，嗱大家睇完之後咧都有啲反應啊，係咪啊？嗱，雖然咧頭先嗰條片咧係有啲後生，係咪啊？係咧，其實呢一個都係佢哋表達咗佢哋嘅意見喎，係咪啊？係啊，表達咗佢哋嘅意見即係咧唔係一定話去到最嚴重嘅罪行，譬如話強姦、非禮，未必去到呢度，但係一啲侵犯咧都係不可以接受噶無論係口講咩鹹濕笑話啊，或者係可能咧就係用手機發啲嘢俾你啊，咁嗰啲，即係係一啲所謂2級、3級都係不可以接受嘅，或者係口講嗰啲都係唔可以嘅喎，係咪啊？咁我哋睇睇啦侵犯嘅定義。嗱，呢度咧就有講到咧，就係性侵犯，就係職員或者係一啲服務使用者去蓄意大家聽住蓄意咧，係另外一方提出一啲性嘅要求，或者涉及一啲性嘅行徑，令到你尷尬、羞辱同埋威脅。咁當然啦，就係唔自願摸下你咁樣都係唔可以噶頭先都講啦講一啲所謂笑話圖片咧 send 俾你都係唔得嘅，係咪？咁仲有其他頭先咧，頭先你哋都好叻有會員講咧就係話，哎呀呢啲範圍咧太闊啦，係咪啊？係啊，其實呢個範圍好闊嘅，咁所以我哋比較難咧，真係講一樣嘢去定義。咁但係如果遇到呢啲問題嘅話咧，咁我哋都唔識判斷嘅話咧，咁我哋可以請教我哋嘅總幹事董事甚至我哋諮詢法律界人士係咪啊？係啦，咁處理侵犯事件嘅程序我哋都要講一講。嗱，頭先記唔記得我哋話有4個方面第一個咧就係服務使用者之間即係長者之間咧發生一啲侵犯嘅事件咧。嗱，當你哋咧就係知道有人有呢啲咁嘅事件嘅時候咧，佢嗰位咧就係可以投訴嘅，係可以投訴，無論係言語啦，或者係人身啦，或者係真係性侵犯。咁咧職員會好小心嘅，一收到啲投訴咧，要即刻通知主任，仲要填表格㗎，填寫一個處理投訴記錄表。咁仲有當然要維護嗰位投訴人嘅即係尊嚴啦，係咪啊？啲係機密嚟㗎嘛，唔可以俾人知啊。咁我哋咧會係揾一間房咧冇人嘅，咁我哋喺度咧慢慢傾一傾，了解一下嗰個過程個經過。咁你投訴係邊一位咧？個名係邊個咧？有冇誤會咧？或者係真係蓄意咧？咁我哋都要俾警告佢嘅。咁如果嚴重嘅話咧，我哋要考慮係咪報警㗎？即係呢個係好嚴重㗎去到報警係咪啊？係啦。咁咧跟住第二個咧就係職員侵犯服務使用者喎，梗係唔可以啦，係咪啊？我哋係工作人員嚟㗎嘛，點可以做啲嘢？咁而一收到個投訴咧，我哋要即刻停佢嘅職㗎啦，暫停佢嘅工作亦都俾翻我哋中心嘅主任或者總幹事，甚至係董事咧要去調查，亦都要跟進填表格，係咪啊？如果事態嚴重咧，亦都係要作出紀律處分、停職啦，或者係都係要報警㗎啦跟住到第三個咧就係服務使用者侵犯職員咁呢個都唔可以接受嘅。但係我相信我哋呢度冇呢樣嘢㗎不過咧，我哋都要講一講嗰個流程，係咪啊？咁發生呢個事件之後咧，亦都當然職員咧要同中心咧主任去討論。咁如果事件屬實咧，都係要警告嘅。嚴重嘅話咧，咁當然要報警啦，又係咪啊？同埋要填表格啦。咁最後咧就係話職員之間職員之間咧都係不可以接受嘅，梗係。咁職員如果有懷疑俾另外一個職員侵犯咧，佢同時都係要同主任啦、總幹事啦或者係董事商量。其實個流程基本上都係一樣嘅，無論係發生喺邊一個層面。咁誤會嘅話咧，咁就即係都要適當處理。點解係咪真誤會咧定假誤會？咁當然都要解釋同道歉啦。
咁如果嚴重嘅，同時都係要停止去僱傭合約，即係唔愛佢噶啦嚇。咁咧亦都要交俾警方去處理嚇，咁樣啊。咁咧我哋頭先講過幾樣嘢嚇，呢度我哋概括一下啫。咁你哋見到咧就係你哋嘅，即係我嘅左手邊嚇，有4樣嘢啊嘛，服務使用者嘅之間嘅。職員侵犯服務使用者嘅，或者係服務使用者之間，最後尾就係職員之間嘅一個侵犯。咁咧，其實呢個流程都好簡單嘅，所有嘢咧都係要向中心嚟到匯報，填寫呢一個咧就係處理投訴嘅記錄表。我哋了解個經過之後咧，誤會嘅話咧可以處理咗佢，屬實嘅話咧會員都係要警告，嚴重咧就要報警。職員都係一樣啦，除咗處分咧，停止係聘用佢之外咧，都係要報警噶啦。咁個流程基本上都係一樣嘅，係咪？咁頭先講過有啲表格咧，都俾大家睇一睇。譬如有一個投訴嘅記錄表啊，咁咧都係將所有嗰個過程咧，就係填寫落去，相關嘅資料都係要記錄嘅。咁另外仲有一個性騷擾嘅投訴嘅調查記錄表咧，都係一樣有個確認啦，有個簡單。即係應該係詳細嘅描述嗰個過程，係啦，個結論咧點樣處理啊，亦都要有證人證明啊等等。咁呢啲同時咧，所有嘢都要記錄在案㗎。大家有冇唔清楚啊？都好明白啊，係啊，呢個都好簡單，亦都係同大家嘅切身有關啦。咁好啦，我哋講完呢一個之後咧，接落嚟咧，我哋講一樣嘢，大家都最近係熱門嘅話題嚟㗎，係咩嚟㗎？係啦，其實唔係淨係2蚊雞咁少嘅噃，成個2025到2026嘅施政財政年度嘅一個預算案嚟㗎，係咪啊？咁大家成日見到呢4位先生啊，識唔識呢4位係邊個嚟㗎？財神爺，邊個係財爺啊？陳茂波，係啦，陳茂波啊，陳茂波係邊個啊？2個戴眼鏡嘅邊個？第2個係啦，好叻啊，好叻啊，係啦。咁但係隔離嗰啲識唔識啊？隔離仲有個戴眼鏡嘅喎，有冇人識㗎？有，唔識㗎，但係見到熟口熟面啊，係啦，呢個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常任秘書長黎智華先生喎，跟住仲有一個咧，許乜嘢？係啊，唉，好叻啊，係啊，佢係姓許嘅，許正宇先生啊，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局長啊，最後一位咧，原來4位都戴眼鏡嘅，不過有啲咧就個框大啲，有啲個框係細啲，係咪啊？呢個咧就係政府嘅經濟顧問周永盛先生，係啦。咁大家當然最認識嘅就係財爺啦嚇，中間呢一邊係啦，呢個啦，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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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咁接落嚟我哋要講啲乜嘢咧？咁我哋睇下財政預算案之前咧，我哋不如咧就嗱呢度咧就係將政府嗰個公共財政嗰個開支啦，同埋嗰個收入咧列咗出嚟，大家可以等等咧，我哋睇睇條片先啦嚇。公務員減薪定凍薪，終於有答案啦！呢條片就同大家一炮過睇晒啦。開始前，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同訂閱，多謝支持。先同大家講下政府盤數先啊！陳茂波公布今個財政年度整體開支咧係7548億，經常性開支佔5625億。
計埋發行嘅1300億債券同償還221億到期款項之後，赤字達到872億啊！比上一份預算案預測嘅481億高出8成。財政儲備方面截至今年3月底係6473億，係過去14年最低㗎。赤字係因為賣地收入大減，只係得135億，比原先預算嘅330億大幅少咗195億，只係達到預計嘅4成，創咗21年嘅新低。印花稅收入亦都得580億，比原先預算少130億啊！咁陳茂波作為一個稱職嘅會計師，當然有計仔減少財赤啦。佢就話依家有42個結餘近1800億嘅種子基金，為咗更加靈活同有效運用資源啦，計劃25-26年度喺6個規模較大嘅種子基金回撥620億翻去政府帳目度。另外，政府亦都會將150億抗疫基金嘅餘額全數回撥入政府帳目，條數就會反映喺24-25年度修訂預算嗰度啦。喺籠底抄翻啲錢出嚟，再加埋政府發行嘅1500億債券同償還大約541億款項之後呢，下個年度嘅赤字預計係670億，財政儲備就會跌到得翻5803億，見15年嘅低位。佢又期望最快28-29年度綜合帳目會恢復盈餘，去到2030年財政儲備就係5791億，相當於8個月嘅政府開支啊！只不過以上預測係咪準確呢？都涉及好多因素㗎。睇翻財爺預測嘅往績，都係參考下好啦。嗱，參考下啫喎，係咪啊？我等先啦嚇。嗱，大家嗰條片咧，其實可能喺新聞都睇過下啦，係咪啊？嗱，總之咧，其實簡單講一句咧，政府有冇錢啊？政府啊真係冇錢喎，係咪啊？咁都冇計仔喎，因為頭先都睇到啦嚇，嗰個整體開支咧7500幾億，財政赤字咧夾埋咧係872億啊，比上一個預算案咧480幾億咧，係高出8成啊，係啦，咁大家都冇計啦，係咪啊？要共度時間喎，咁所以大家喺呢度睇到咧，綠色嗰部分咧就係政府嘅總收入同開支嚟嘅。咁咧，大家咧其實可能以前咧成日會聽到話，賣地收好多錢啊，係咪啊？咁但係咧而家咧冇乜人賣地喎，係咪啊？啲發展商都冇錢，咁所以咧嗰個賣地咧只係得135億啫，以前預算咧就係300幾億，咁啊的確係冇咩錢啊咁樣。咁啊睇翻呢度咧粉紅橙色嗰部分啊，係咪啊？大家見唔見到政府總開支係8223億啊？而且咧有個圈圈啊，見唔見到有個箭嘴啊？嗰個係大家好關心嘅一個社會福利喎，同大家係息息相關嘅，係咪啊？好有關係啊！咁我哋大家都要睇睇究竟點樣紮住個荷包啦，係咪啊？咁咧，但係其實政府咧有啲需要嘅使嘅錢咧，佢都有使嘅，大家唔好擔心嚇。咁我哋落嚟睇一睇啦，點樣嚴控嗰個政府開支咧？嗱，凍薪喎，有講到啦，係咪？大家都聽到啦，即係2025到26年度咧，行政、立法、司法機構同埋區議會全體人員啊，即係所有咧都一致凍薪啊嚇。咁係啊，公務員都係啊，我哋都係喎，我哋雖然唔係公務員，我哋都係啊。咁咧亦都加大嗰個資源嘅效率優化計劃啊。係啦。咁你去見到呢度咧，累計減7% 啊。咁2027到2028年咧，經常性開支咧，應該比之前咧23-24年度嘅273億咧，就係減低嘅。但係呢度有講啊，紅色嘅字啊，唔影響綜援，唔影響個公共福利金啊嚇，冇減㗎啊，冇減啊公共福利金嚇，大家要睇清楚呢一句。
公務員咧就唔請咁多人啦，係咪啊？呢度咧就削減1萬個職位啊，冇咁多公務員人手做嘢啦。仲有咧，連大學撥款咧都要減啊。雖然同大家可能未必有關係啦嚇，但係咧你都睇到佢嗰個真係要減啊，每年減2%，係部門都要減少開支喎，審慎理財啊嘛，善用公帑啊，即係話嗰啲錢唔會亂使啦。係啦，仲要咧優化個採購嘅制度，即係佢買啲嘢咧要又平又靚啊，要又平又靚啊。仲有咧，佢都會檢視一下咧，就係社會福利啊、醫療啊、衞生同埋教育開支，會檢視，即係都會了解一下。嗱，同大家老友記好有關係嘅就係啲社會福利同埋醫療啊嚇嗰啲開支啊，都冇計啦嚇，大家共度時間希望。咁咧接住落嚟咧就係講呢一個大家好關心嘅2蚊雞啊嚇，等大家睇睇條片啊嚇。蚊雞嗰條報新聞報出嚟，查到嗰張八達通一日答40次，有冇點答佢？點答啊？點答啊？出嚟嘅新聞，我就覺得佢係做速遞嚟頂啊！佢邊度㗎？真係做速遞咪自己點答先啊？係啊！呢唔係即係常識。所以就係點答？所以而家調查啦。而家調查啦。我問我係做速遞㗎啦。會㗎，會做速遞㗎，唔出奇啊。點解變咗呢個？點解去咗呢條嘅？唔係啊，點解唔係頭先可能試咗一次冇咗嚟嘅？喺嗰個位嗰度咧，去唔翻嗰條條，唔係喺呢個。哦，出翻嚟，收咗之後出翻嚟。係咪呢條？係啊，收翻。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孫玉菡話：2蚊2折實行時間視乎八達通公司幾時完成更改系統，政府亦都想盡快，但唔會遲過出年9月。佢又認為加設限每個月搭240程好寬鬆，對超過99%合資格人士並冇影響。有劉先彤報道。2蚊2折，即係超過10蚊嘅車費改做2折，加上每個月限搭240程，估計可以為庫房每年慳到6億8千萬。政府預計2蚊2折最遲出年9月實施，但係每個月限搭就冇時間表。對於點解要18個月先可以為庫房節流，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孫玉菡話：調整涉及大量八達通機，要視乎八達通公司幾時完成更改系統。改系統嘅行政費亦都未確實，但係相信遠比慳到嘅錢低。你都要確保每一部呢17000部八達通機咧，都係準確無誤，唔好有任何嘅閃失。嗰係要時間嘅，而且大家都知道佢運行緊㗎嘛。咁所以調整嘅時候咧，尤其是包括檢驗嘅時候咧，你要等到佢收咗工，你先派人去逐步去搞嘅，係要時間嘅。我哋都想再快啲嘅，所以而家咧我哋會同八達通公司去傾，但係牽涉嘅咧就唔係淨係八達通公司，係牽涉所有嘅交通營運商。優惠調整之後，限每個月搭240程，即係平均每日大概8程。孫玉菡話：喺舊年8月去到11月，200幾萬個用緊優惠嘅人入面，只係得360個人每日平均搭超過8程。65歲以上最高嗰個，即係過去嗰3月最高，佢平均每日係搭14.2程，好多啦。如果係60到64歲咧，最高嗰個咧每日搭20程。如果殘疾人士咧，最高嗰個咧每日搭差唔多25程。咁我哋又覺得啲即係高得咁緊要嗰啲，都要有個限啦。但係我哋覺得每日平均8程，一個月限240程，係真係好寬鬆，對絕大多數99.99%嘅老人家嚟講咧，或者係殘疾人士冇影響嘅。孫玉菡認同改做2蚊2折之後會增加年長人士嘅出行成本，但係政府依然提供好多資助，相信唔會影響銀髮經濟。
Now TV 記者劉善彤報道。再分享，再泡湯，係啦。更新啊，睇睇呢個問題。大家睇完之後咧，其實會唔會冇咁擔心㗎？因為咧最緊要咧就係話出年喎，2026年9月先至生效喎，仲有好長時間啊，係咪啊？仲有成年啊！同埋大家諗下，你哋一個月搭幾多程？大概去啲咩地方啊？有冇咁多啊？240程1日8程喎，你哋有冇咁多㗎？咪就係咯，咁所以咧，其實唔使擔心，因為我見到有啲老友記咧，就可能擔憂多得滯啊。其實咧，頭先都有講到話，有一啲咧，佢咁多程咧，佢打緊工㗎，可能咧就做一啲速遞，係咪啊？咁啊，來來回回咁啊多咯，係咪先？但係如果大家唔係嘅，就算去睇醫生，咁可能都係四程6程嘅啫，係咪先啊？應該冇咁多㗎喎。係啦，唔係日後我當你去完呢度去嗰度咁樣啦，先算啦，係咪啊？朝頭早係某一間診所，晏晝係醫院咁樣，咁都唔係成日嘅啫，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唔需要擔心嘅，係啦，唔係想象中咁大影響嘅，係咪？係啦，太長程啊，係啦，所以呢個調查咧，佢都係寫65歲以上咧，就係每日平均咧就搭14.2程嘅嗰個已經係3個月調查好高噶啦。60至64歲咧，就頭先講係20程喎，得360個人啊。全香港咧就係呢一個老友記65歲以上嗰啲咧有150幾萬喎，得360個人啫嘛，超過240程，係咪？所以呢個影響唔係咁大，同埋大家睇到嗰個政府補貼咧，其實都唔嘢少噶咯噃，係咪啊？60至64歲咧，佢每個月補貼係4000幾蚊噶，4000幾蚊都唔少噶啦，係咪啊？一個月喎，講緊一個月喎，係咪啊？嗱，呢度咧俾少少例子大家睇下嚇，咁咧上面呢一個咧就係話，如果你10蚊以下咧，你都係2蚊啫。如果你11蚊咧，就2個2多2毫子啦。如果你真係搭到20蚊、30蚊，其實真係唔多㗎。我諗在座唔係太多老友記，係咪啊？係啊，去到咁遠，你先至係20蚊，先至係要俾4蚊。如果係30蚊車費，你要俾6蚊。嗱，大家咧睇下邊嗰4個例子咧，我舉一個簡單嘅例子，譬如油塘去銅鑼灣咁樣啦，可能大家都會去嘅。咁啊，成人嘅票價係13個2。咁你2折之後咧，2個6毫4，俾6毫4啫，我相信大家都俾得到。咁咧而側邊咧呢3個咧就係一啲新界人士，因為大家住喺油塘，未必有咁多機會去，但都可能有嘅，返大陸啊嘛，係咪啊？上水去香園圍咧，11個3咧就係折咗之後2個3，你都係俾3毫子啫。啊，應該有人返大陸啊，係咪？咁咧或者由粉嶺去到灣仔會展啊，呢啲好遠㗎啦。咁你27個9咧，先至俾5個6，5個6即係多咗3個6啦，係咪？最後咩屯門啦？咁呢度唔知有冇即係老友記可能有時去下屯門啦。屯門去中環咧都係5個9啫，折咗之後，咁啊其實個錢係好少嘅啫，大家唔好擔心嚇。
咁啊，仲有啲優惠嘅嘢喎，半月糧啊，半個月糧啊，係啦，咁呢個就有嘅。咁啊，有綜援啦，同埋咧就係高齡津貼，即係生果金啦、長者生活津貼、長生津，同埋有啲傷殘嘅津貼。咁大家見到黃色嗰部分咧，就係半個月糧啦。咁如果綜援嗰啲咧，一般嗰啲都可以出多2125蚊啊。嗱，大家睇黃色嗰啲就得噶啦。因為中間嗰個標準金額咧係一個單身人士或者家庭啊，咁我哋以呢一個單身人士去計啊，4250，譬如咁樣啦，就除以咁啊2125蚊咯。咁如果係高齡津貼生果金咧，本來係每一個月攞1640嘅，出一半咪820蚊咯，係咪啊？咁下邊咧就係長生津啦，都係2125蚊。咁所以咧就係。其實香港政府咧都已經喺呢度咧，就係對長者咧都付出咗好多嘅，大家都唔好擔心嚇。咁你半個月糧幾時出啊？呢半個月糧就好快出咯喎，6月4號之後就陸陸續續出啦。反而個2蚊雞冇咁快鏈住喎，係2026年喎，所以大家唔好擔心喎，出糧就出先嘅，嗰2蚊就冇咁快嘅，係咪？咁啊唔使擔心啦嚇。咁啊，除此之外咧，政府仲有啲優惠嘅措施嘅，關愛共融。嗱，佢會增加嗰個長者嘅院舍券啊，即係如果有啲老友記要申請去院舍咧，亦都會有啲院舍券可以用到，由5000張咧加到6000張，即係加到1000張。咁長者嘅社區照顧嘅服務券有得服務券咧，由10000張加到12000張，亦都加咗2000張嘅。咁咧，政府亦都公布咧，就係話會檢討嗰個醫療嘅架構咧，同埋咧就係檢視第2個醫院嘅發展計劃。咁咧，亦都要預算咗2700億。咁即係所以都係對大家好大嘅一個福利啊，係咪啊？即係你整多啲醫院係咪對大家梗係好啦？係咪啊？咁仲有一啲咧，大家認唔認得呢一個廚餘區啊？嗱，喺油塘咧呢度都有嘅噃。咁亦都增撥咗1.8億咧，就係增加全香港嗰個咧住宅智能嘅廚餘回收機啊！咁咧就係變咗咧就係公共屋邨有960個啊！咁咧所以咧其實呢一方面對大家都好㗎，係一個環保嚟嘅喎，即係環保都係慳錢啫嘛，係咪？嗱，咁如果講到呢度咧，我哋就要交俾阿五姑娘咯喎，因為佢咧就有一啲4月份嘅中心活動咧，就係會同大家講一講嘅。嗱，雖然話我哋而家3月咧就係續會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咧其實咧4月新嗰個年度咧就會開始噶啦。咁我哋咧都有我哋嘅一啲新嘅活動，即係嚟緊新嘅一年。咁咧等一陣咧，佢陣間會同大家講一講，因為在座咧就有好多老友記，平時都有好多活動嚟噶嘛，係咪？咁呢個活動咧對大家都即係好重要啦，梗係咪先啦？好多嘢玩啊！咁平時大家有玩開嗰啲乜嘢啊？壞咗機啊？麻雀機係啦，麻雀機啊！仲有咧，你哋兩個咧，係啦，芬蘭木柱啊，嗰啲都有噶，係咪啊？係啦，嗰啲咧就係其實都好緊要噶，係咪啊？咁啊，大家都有玩，我哋睇下咧。就係佢陣間咧有啲乜嘢同你哋講先，你等等先啦嚇，應該就嚟緊啦，係啦，你等一等嚇，係啦，係咯，大家續咗會未㗎？續咗啦，有啲續咗，有啲未續，係咪打咗電話俾你哋㗎啦？你哋未打電話，你冇咁快咯，係咪先？你冇咁快啦，係咪？但係其他嗰啲陸陸續續已經打咗電話㗎啦嚇，咁我哋應該成個月咧3月份咧都要做一個續會嘅安排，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4月份就會正式咧有我哋個活動啊。嗱，你等一等先啦嚇，可能咧就係有啲嘢準備啊，俾啲驚喜大家嘅，應該係等一等先啦嚇。
嗱，唔緊要，我哋等一等啦嚇，五姑娘就嚟啦，俾啲驚喜大家嚇。咁其實咧，我都想問下今日大家聽完今日呢兩個即係題目咧，有啲咩感想㗎？有冇咩感想㗎？都唔錯啊嚇，係啦，大家都覺得唔錯係嘛？有冇其他有啲唔同嘅意見㗎？你哋都可以表達㗎，你知唔知㗎？原來可以寫信俾阿超哥，寫信俾阿波叔都得㗎喎。知唔知㗎？有㗎，我哋有啲長者咧都成日話要寫信俾佢哋嘅喎，原來有㗎噃。唔係，你睇下點會冇墨水咧？哎呀，寫得出就有㗎啦，俾啲墨水你。有啲有墨水嘅喎，係咪啊？有啲有墨水嘅，係啦。咁其實係可以嘅，其實係可以嘅。咁不過大家都可能知道，其實咧政府係即係呢幾年咧都使咗好多錢啦，因為過去嗰3年嘅疫情啊，係咪啊？咁喺嗰個防疫嗰度咧都做咗好多功夫啦，又每年派咗1萬蚊嗰啲咁咧派糖啦。咁當然而家就冇辦法再派㗎啦，係咪先啊？因為疫情都過去啦，大家嗰個生活咧都變翻係正常。既然正常嘅話咧，咁所以咧有啲嘢都要停止啦，係咪啊？同埋佢哋嗰個預算案咧都係希望咧到2028年咧就嗰個財政嘅收支咧就係會平衡翻。咁所以變咗未來嗰3年咧，大家都共度時間，每一年咧佢都會縮減少少啦，嚇。希望去到28年嗰陣時咧就收支平衡咁樣。咁但係起碼咧嗰個公共福利嘅即係公共福利金等等咧，亦都冇減嘅，半個月糧咧亦都會照出。咁呢個都相當之重要啊，係咪啊？係咯，呢個相當之重要嚇。咁好啦，阿五姑娘嚟，我哋聽聽有啲咩新嘅活動啊嚇。哇！唔該晒啊！唔該晒，唔該晒，由姑娘咧帶俾我哋嘅即係最新消息嚟嘅呢啲係最新資訊嚟㗎啦，係啦，嗱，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到阿五姑娘咧就帶俾大家有最新嘅消息同最新嘅活動啦，略略嚇。嗱，大家都知啦，3月份中心係續會月啦，係啦，好多活動咧都暫時就暫停咗嘅啫。未執啊嚇，中心嚇仲喺度嘅，只不過啲活動暫停咗啊嚇。咁啊，大家多謝大家體諒啊嚇。咁啊，有啲都續咗會㗎啦，我知道有啲老友記未續咧，咁啊記得留意翻電話，係啦，留意翻電話咧就姑娘會打俾你哋啊，約翻個時間嚟續會㗎啦嚇，未續嗰啲。好，咁啊，我講下某啲活動先，好冇？好啦，咁啊略略咧介紹啲活動俾大家啦嚇咁樣咧我哋中心咧就同基督教家庭服務處嗰度咧就合作咗一個課程嘅，咁啊叫做精神健康急救證書課程啦，係啦。咁呢個課程係講啲咩啦？咁啊顧名思義就係講下啲精神健康嘅。咁我鼓勵咧長者們啊義工咧就去修讀呢個課程，因為而家咧精神健康咧，即係一個好大嘅主題嚟㗎啦，喺香港係啦，大家都好關心嗰個精神健康問題啦，除咗身體狀況啦嚇，健康我哋精神上面都要關心㗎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課程嚟嘅，讀完咧就會有一個證書同埋一個義工證書咧就俾翻你哋嘅，咁啊分咗2班啦 A、B 班嚇，咁嗱
話俾大家聽先。咁 A 班已經滿咗㗎啦，A 班啊好踴躍啊大家嚇。咁啊 B 班咧而家陸續咧仲係收生中嘅，詳情咧可以即係問翻伍姑娘啦嚇。咁上堂嘅地方就唔係中心嘅，你哋要去咧觀塘真光園嗰度係啦，家庭服務處嗰度，有啲老友記都識㗎啦。如果到時候唔識去嘅，姑娘會喺上堂第一日咧就喺中心集合，帶大家一齊去，即係伍姑娘咧會再帶大家去嗰邊睇下邊度即係帶大家去課堂嗰度。咁啊之後就要自己去翻學㗎啦嚇。咁啊免費嘅，成個課程免費嘅。咁啊讀埋咧都係總共咧18個鐘左右嘅啫，加埋係18個鐘。咁啊分開就係 A 班逢星期四啦，B 班就係星期二，同埋有一日星期六嚟嘅啫，係啦。咁讀完之後咧，咁有咩用啊？讀完之後冇錯啦，你起碼知道咩叫精神健康先啦。有知道有啲義工會幫手探訪嘅，係啦，幫手做探訪嘅嚇。我哋成日都話啦，自助助人先嘅，係啦。咁啊讀完係幫咗自己先去幫人嘅。咁我哋讀完一樣嘢啦，讀咗呢個精神健康啦，我哋咧就可以運用我哋嘅專業啊、知識啊嚇，就去即係同人睇下佢有咩需要啊。有啲義工做探訪嘅，咁啊更加係有呢個即係做到呢樣嘢啦，可以幫手留意下嗰位被探訪者啊，精神上面有冇啲精神健康上面有咩需要啊，可以即係運用翻你哋所讀嘅知識咧，去再即係去用到嘅。咁到時候咧，因為要實習嘅，讀完都要，咁啊有6個鐘嘅實習，呢度咧可以翻中心揾伍姑娘去安排。咁啊到時咧伍姑娘會安排你哋去做一個實習咧，就係做探訪嘅，係啦。咁有興趣嘅詳情嘅，咁啊你哋就問翻我啦，問翻伍姑娘去了解就得㗎啦嚇。好，咁啊我哋就下一個項目啦嚇。好，啱啱講完一啲課堂啦，有另外一啲嘅課堂嘅，咁啊，古天樂團，咁啊高人學院啦，我哋中心而家咧開咗個高人學院啦，咁啊入邊又會有一啲課程咧，又俾大家修讀嘅嚇。咁古天樂團咧，其實一直都開緊㗎啦，舉辦緊啊，就係咧大家都有可能喺一啲活動上邊咧都見過我哋嘅鼓班咧去表演㗎啦，好似之前12月聖誕聯歡咁樣啦，佢哋有表演過鼓樂啦，咁啊亦都有咧出咗去咧幫手去咗啲嘉年華咧嘉年華出邊啦嚇，幫手鼓咗啲鼓樂咧，非常之受歡迎添嘅，係啦。咁嚟緊新一期啦，古天樂團咧又開班啦嚇，咁4月份開班㗎啦，我哋咁啊一共7堂啦，逢星期二，咁啊朝頭早10點半到11點半，咁啊舊新優先報名。如果你話我未學過嘅，係啦，咁啊未學過，但係好有心去學呢樣嘢，但係亦都好有呢個表演欲，想表演俾人睇打鼓嘅，咁啊歡迎加入古天樂團。咁呢個其實係一個義工隊嚟嘅，爵士鼓義工隊嚟嘅嚇。咁啊到時會有鼓樂導師咧會教大家去打鼓啊咁樣嘅，同埋學下啲音樂啊嚇點樣去做嘅嚇。嗱，但係留意翻個鼓咧。大家都知啦，鼓嚟㗎嘛嚇，咁啊鼓係比較大聲嘅。咁我會如果真係上堂咧，報名上堂嘅，我建議帶翻個耳塞嘅。但係如果你話我最後都係接受唔到，即係新同學接受唔到個聲音咧，到時候可以話翻俾姑娘聽嘅。咁啊可以到時候會安排可能其他課程俾佢再修讀啦，或者係即係唔參加古天樂團啊，有冇其他嘢讀啊？咁啊伍姑娘會再同佢再傾，好冇？但係有興趣嘅係啦，舊生仍然想報名嘅，咁啊無任歡迎啦，因為我哋嚟緊咧就會開班㗎啦。咁啊一樣嘅，咁啊讀完之後咧，我哋都會鼓勵翻我哋嘅鼓手啦，我哋嘅鼓手咧做翻啲表演啊，或者錄影啊。嗱，原意咧就係我想話翻俾社區人士聽咧，就係或者因為有時候我哋都會同啲青少年合作啦，我哋會表演俾青少年睇嘅，好犀利啊！有一次佢哋啲鼓手咧去咗小童群益會嗰邊鼓手，青少年都話：哇咁犀利嘅！長者都識打鼓嘅，點解？係啦，非常之真係好叻嘅，即係鼓勵到班青少年啦。一來係啦，亦都鼓勵到我哋唔同社區上面嘅長者咧，係其實揾翻自己嘅興趣啦嚇。打鼓伍姑娘都唔識嘅，所以我都非常即係好感動啊！我哋一班會員啦、老友記咧，竟然能夠學咗
學得唔係好多嘅咋，其實佢哋嗰時都學，仲唔知學咗10堂左右咋，就即刻學膽粗粗咧表演俾人睇啦，得翻嚟嘅結果係非常之好嘅，大家都好中意啊嚇，所以我鼓勵大家嘅放膽去試啊，係啊，放膽去試繼續嚇。好咁啊，古典樂團啊，大家有興趣啊，又揾五姑娘去查詢下啦嚇。好啦，咁啊又有另一個活動啦。好，咁啊，大家可能都有啲未必知道，有啲可能知道會員話啊，原來我哋中心其實咧開咗個飛鏢班嘅，係啦。咁啊，其實都係近排開嘅咋，所以可能有啲老友記咧點解以前冇嘅，我唔知道嘅，係啦，因為其實開咗唔係好耐，我哋開嘅時候咧啱啱開係試班嘅添嘅啫，係啦，試下玩下，咁啊大家睇下適唔適合嘅。咁而家咧就好多老友記都表示咧有好多意見翻嚟咧，就話飛鏢好玩，係啦，都啱。即係長者咧、老友記咧去訓練翻我哋嘅手機嘅，係啊，唔係打電話手機啊，手嘅機能啊嚇，係啊，講得唔係幾好，手部嘅機能係啦，咁其實都係個運動嚟㗎嚇。同埋加翻你嘅專注力嘅，因為你要瞄準佢噶嘛，係啦，所以呢個運動咧係都非常之好嘅，亦都係我哋中心咧加設咗嘅新興嘅運動之一嚟嘅，係啦，飛鏢同學會，咁嚟緊我哋其實3月尾已經開始㗎啦，3月31，一共4堂，亦都係由真係專業嘅飛鏢教練嚟嘅，教練嚟我哋呢度中心教班啦，咁開咗2班咧 A 班同 B 班，大家因翻嗰個時間咧，適合自己嘅就去報名，咁啊1堂10蚊嘅啫，咁你上4堂就40蚊啦。咁呢個自己因翻自己啦嚇，咁啊有興趣就去報名啦。如果你話哦一日我要復診唔得，咁啊點啊？咁啊到時請假啦，到時請假啦，咁啊就冇辦法㗎啦。呢個到時請假嚇。詳情亦都問翻五姑娘好冇？係啦，飛鏢班嗰度問翻五姑娘有興趣就自行去中心報名啦，唔好打電話嗱，記住啊，大家會員啊老友記係記住。中心報名咧，你要俾錢，真係要落嚟中心俾錢㗎嚇。你唔好打電話嚟，喂姑娘幫我俾住先得唔得？唔得咯，唔得啦，對唔住，俾唔到。係啊，所以你一定要落咗嚟中心俾錢先。係啊，姑娘俾唔到㗎嚇，呢個唔得嘅做法嚟嘅，係唔可以，唔可許㗎嚇。係啊，嗱咁啊記住啦嚇。咁如果你話我報唔到喎，又滿咗喎，點算啊？放心啦，我哋嘅班組成日都開嘅。係啦，咁受歡迎，五姑娘一定開俾大家玩嘅。咁啊，亦都因為我知道，我知道咧好受歡迎啊，飛鏢都，所以我特別開咗2班添㗎啦，A 班同 B 班。咁啊，希望咧即係符合翻大家嘅需要嘅，係啦。如果你話啊都唔夠喎，我想多啲喎，冇所謂啦。咁我逢星期幾再開多班咯，好冇？係啦。咁嗱，除咗飛鏢之外，大家留意翻啦，我哋咧中心亦都有其他運動㗎嘛，芬蘭木柱啦。地壺球啦，呢啲各樣嘢啦，咁啊嚟緊都會我哋4月打後，因為續會員咧都會陸續再開班噶啦，咁啊大家咧留意翻嗰個活動宣傳好唔好？係啦，咁啊即係唔需要話好緊張啊，幾時開班咁樣，唔好咁緊張。擺明3月我哋真係要續會噶嘛，4月打後會開班嘅。嗱，另外一樣嘢咧，咁我五姑娘大家都知係幫手中心嘅義工服務啦。嗱，呢度要提翻大家嘅，咁啊，大家有冇留意續會嘅時候，阿姑娘有冇問你啊？平時中心都有啲義工探訪嘅幫手，你願唔願意接受探訪啊？或者關顧電話關顧咁樣啊？係啦，咁呢度咧大家咧要記得登記翻啦嚇。如果你
有冇需要探訪咧都登記翻嘅。咁而家係會員續會，記得義工嗰度咧都要續會嘅，係啦。咁啊，如果義工續會嗰度你要話我仍然有興趣做義工啊，好想做義工啊，咁啊記得同翻五姑娘講，五姑娘咧就會幫大家續會。做義工使唔使俾錢啊？唔使㗎，係啊，你只要有氣有力，係啦。仍然很願意過嚟中心嘅，冇人歡迎嘅，3歲到80歲以上我都得嘅，係啦，同埋嗱可以介紹埋俾啲親朋戚友啊、孫仔孫女都得㗎。其實我哋唔一定係長者義工㗎嚇，記住你見有做過義工嘅老友記都知啦，我哋同學校都有合作嘅，學校啊、教會啊、社區人士記得幫手啊，唔一定係長者義工㗎，可以。招埋咧，幫手招埋出邊嘅其他嘅鄰居，係啦，得閒過嚟做下義工啊，玩下參加活動啊，無人歡迎㗎嚇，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其中一樣嘢啦。義工服務咧，我哋又開始去運行㗎啦，啲活動又開始舉辦㗎啦，大家又留意翻咯喎，好啦，好，今日咧嘅活動咧都宣傳完畢㗎啦，咁啊亦都講咗好多資訊俾大家聽。如果仍然聽咗有少少唔明嘅，記得出聲，係啦，記得問翻姑娘啊，有啲嘢唔明喎，可能啱啱講2蚊雞嗰度有啲唔明喎，咁點啊嗰啲啦，係啊，或者活動唔明嘅，義工嗰度服務又唔明嘅，記得揾姑娘問啊嚇，你唔問咧，到時懵豬豬唔知做啲咩咧，就唔係幾好啦，記得要出聲啊嚇，係啦，有啲咩出聲，姑娘實答你嘅。今日真係歡樂嘅時光咧，過得特別快嘅，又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